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呢個香港視覺藝術中心啦，參加我哋今日嘅講座，開講黃埔地球與數碼之手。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咧，請到藝術家 Doris 黃慧賢咧做我哋嘅主講嘉賓嘅。或者我簡單咁樣介紹一下 Doris 啦。Doris 咧就喺2024年咧啱啱完成香港中文大學藝術系中國藝術歷史嘅博士課程。咁佢研究嘅議題咧就係關注香港當代社會實踐藝術同埋禮物理論嘅。佢平時嘅創作媒介咧都非常之多樣嘅，係有繪畫啦、雕塑啦、拼貼啦、裝置啦同埋攝影等等。佢咧透過作品去探索下自身嘅經驗啦、回憶片段同埋藝術史詮釋等等相關嘅議題。咁今次嘅講座裏邊咧，佢會從佢生活嘅社區黃埔出發，去講下最近嘅創作專案，去分享一下咧佢對本地、全球同埋數碼世界嘅睇法嘅。咁事不宜遲，我就將時間交俾 Doris。喂，OK 啊嘛個聲，好多謝大家嚟到呢個講座啦，亦都好多謝 VAC 嘅邀請啦。因為哇好耐之前邀請啊，我都直頭咧唔記得咗有呢個邀請咁樣樣。差唔多成9個月之前啦咁咧，我就想就住今日個題目啊，講返黃埔地球同數碼之手，其實就係咧。想同大家咧分享我最近呢兩個藝術展覽啦，都係個展嚟嘅。咁咧呢兩個個展咧有一個好有趣嘅開頭啊，就係話啊頭先介紹就係我上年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仲讀緊博士課程啊，去到即係寫論文完成嗰篇論文嘅階段啦。咁咧喺呢個由2020年咧入學到2024年呢4年期間咧，我其實咧就將自己個藝術嘅創作咧就放慢咗好多啦。因為寫論文嘅過程咧，令到我發現咧佢嗰個消耗啊，即係無論你體力啊、腦嘅活動啊，你個時間啊，都係花咗好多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呢4年期間咧，我就將自己個創作咧就放低咗好多。咁我甚至乎咧有段時間就專心到咧將自己嗰啲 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所有嗰啲 account 都刪除咗。即係專心到呢個程度啦，咁樣樣。咁到2024年咧，都去到寫論文嘅尾聲嘅時候咧，咁我就因為我咧就係啲咧乜一定要揾啲嘢做下嗰啲人嚟嘅，咁就覺得個論文寫完啦，好啦，又做創作啦咁。咁但係因為咧呢4年好似隔絕咗啊，同藝術世界隔絕咗咁樣樣嘅感覺咧。咁令到我覺得唔知而家當代藝術嘅創作係點樣呢？咁我就變到咧真係好似一個普通人咁樣。咁由呢個 Google 咧就 search 翻，可能我嗰個關鍵字就寫當代藝術啊、繪畫啊，打咗呢啲關鍵字啦嚇。咁到其實就係呢個 search 之前咧，就係我停咗幾年啊嘛。我話啲社交媒介咁樣，咁我都開翻，咁我想睇翻因為都好方便噶嘛。因為如果你喺 Instagram 咧去追蹤翻啲藝術展覽，咁我就開翻。咁然後同時期咧，亦都話可能 Google 咗一啲關鍵字，就當代藝術啊、藝術啊、繪畫啊等等咁樣樣啦。咁喺呢段時間咧，然後就咧 Facebook 咧同 Instagram 啊呢啲社交媒體咧就俾好多廣告我啦。咁咧，大家估唔估到呢啲廣告係做咩啊？你哋會唔會都好似覺得呢啲社交媒介咧，好似偷聽緊你哋講呢啲嘢咧？即係譬如你想買一啲嘢，佢就突然間彈啲廣告俾你咁啊嘛。咁我當時咧就咧 Facebook 啊、Instagram 咧俾好多咧嗰啲叫做和諧粉彩啊、療愈水彩啊、咩串珠藝術啊嗰啲興趣班俾我啦。仲要咧呢啲班咧全部都係咧黃埔區咧嗰啲即係阿太咧得閒
得閒冇事做咧，去嗰度咧參與嗰啲興趣班嗰啲畫室。咁當時咧我就好鬼興啦，我就覺得哇搞錯啊！即係我呢啲人你俾呢啲嘢我咁樣，咁但係咧下一秒咧我就覺得啊，其實我好錯啊！點解我會嬲咧？就係覺得你就覺得咧你自己嗰啲係藝術，人哋呢啲和諧粉彩呢啲唔係藝術啦，或者係低級過你嘅藝術啦。咁其實呢樣嘢咧，尤其是喺我做創作咁多年裏邊咧，我會覺得，如果你話一個價值觀對藝術係最傷害咧，就係呢樣嘢啦，就係覺得自己嗰啲係藝術，而人哋嗰啲唔係藝術。咁所以我就諗啊，同埋呢個佢俾好多呢啲畫室呢啲我咧，我就會覺得，因為我都係一直係好相信即係藝術實踐係一種自我發掘嘅過程啦。即係我好中意一個講法，就係話啊，藝術就係睇下你自己靈魂裏邊有啲乜嘢咁樣樣。咁所以我都好中意咧去學各式各樣嘅嘢，然後喺我嘅藝術實踐嗰度做即係創作翻作品出嚟。咁譬如以前咧，曾經有個個展都係關於一啲療愈嘅技巧啊，例如咧嗰啲揈靈擺啊、揈靈擺啊、心理諮詢啊等等啦。我真係好中意學唔同嘅嘢，然後再攞嚟做創作。咁我就覺得啊，好啊，如果你覺得呢一個時候係俾呢啲嘢我嘅時候咧，咁我咪睇下係啲咩啦。咁所以我就咧買咗呢啲班啊，即係就去咗買咗呢個療愈水彩班啦。去咗上和諧粉彩啦，咁但係我就未學呢個串珠藝術啦，唔得閒啊，因為而家，但係我好希望喺今年可以完成晒呢個3部曲咁樣樣。咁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呢兩個展覽呢，其實就係基於我完成藝術博士學位課程，然後再次想專心翻創作，咁佢就俾咗呢個療愈水彩、和諧粉彩同埋串珠藝術呢3樣嘢我。咁呢個第一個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個展呢，就係叫做放下世間萬物，然後放下手機啦。咁其實就係富德樓呢一個叫做1999嘅獨立，其實唔係獨立嘅，即係都得到富德樓幫助啦。咁可以喺嗰度開一個少少嘅畫廊啦。咁我當時亦都係因為你停咗4年呢，好似就冇人再會揾你做展覽啦。咁我就可能係喺 Instagram 嗰度就話有個咁嘅 idea 冇位做啊，快啲我博士畢業啦，大家快啲揾我做，即係嗰啲好厚面皮嗰啲自我宣傳嘅 post 啦。咁跟住呢，1999呢個老闆呢，叫做 Chino 啦，咁佢其實自己都係畫家嚟嘅。咁佢就話不如喺我呢度做啦咁樣樣。咁呢個放下世間萬物，然後放下手機呢個展覽呢，就係我買咗療愈水彩呢個 course 啊。咁我買咗之後呢，咁我就發現呢，原來冇嘢上㗎喎。即係佢呢，就話係一個喺黃埔喺我屋企附近嘅一個畫室嚟嘅，但係佢應該呢，就係設計咗一個課程呢，就係俾嗰陣時 Covid 嘅時候呢，咁大家咪唔可以出去啦，咁所以你就買咗啲班，然後你上網呢，自己睇佢嗰啲教材嚟畫。咁我買咗嗰啲教材啊，咁我就做咗呢個展覽啦。呢個係行入去富德樓1999嘅時候嘅門口啦。咁入到去呢，你會見到哇，好似好多呢啲風景畫嘅明信片喎。咁你再睇深入啲嘅時候呢，其實呢啲明信片呢，每一張呢都係我自己畫嘅，跟住呢個療愈水彩嘅教材。咁療愈水彩嗰個教材呢，即係我俾完錢之後有少少覺得俾人呃錢啦。因為咧，佢咧其實就係俾咗好大份PDF 咧 file 嘅一啲教材嘅文件俾我。咁咧有趣嘅係咧，就係你咧有好多 folder 嘅。咁咧就係有風景嘅 folder 啦、動物嘅 folder 啦、美少女嗰啲白兔仔啊，即係嗰啲，即係有隻兔仔坐喺個月亮度好 bling bling 咁樣嗰啲啦。跟住又有啲畫啲貓啊，
毛茸茸咁樣嘅感覺嗰啲畫嘅教材啦。咁我咧就再去諗啊，我點樣去做呢個展覽嘅時候咧，我其實有3樣嘢想講啦。第一樣就係咧，其實我係都好介意咧，而家香港即係好似好興，就係畫一啲好彩色啦，喺 Instagram 睇好靚嘅畫啦，好似 illustration 咁樣啦，大家都明啦，唔好咁多思考啦。咁所以我就專登咧就揀咗風景嗰個 folder 嚟去學，同埋去做呢個展覽啦。咁啊，呢張就係其中一張咧，我去畫嘅呢啲明信片啦。咁頭先講到咧有3樣嘢我想講啊。第一樣就係我其實就係都係一個對而家啊畫畫好着重喺 Instagram 睇靚唔靚啦，影張相出嚟靚唔靚呢樣嘢啦。第二樣咧就係我會覺得買賣嗰樣嘢咧，亦都影響咗好多藝術創作，特別係繪畫嘅一啲方式啦，同埋佢嘅思考啦。咁所以咧喺富德樓嘅時候咧，唔知大家熟唔熟悉富德樓咧？有冇同學都去過富德樓啊？冇啊！咁富德樓咧，其實就係喺灣仔咧一個裏邊有好多書店啊、藝術空間啊。亦都有瑜伽運動嘅教室啊等等嘅一個地方啦。咁其實咧就係阿 May 峰咧就係 in charge 嘅。咁啊得到阿業主好支持文化藝術啦。咁所以喺嗰度咧，而家都係變成好似一種即係文青啊嗰種咧，文青去想睇藝術咁樣佢會去嘅地方。咁所以我就係都利用咗呢個建築物或者呢個文化地標咁樣樣佢嘅特色啦，所以就做咗呢啲少少嘅明信片。咁你咧入到去嘅時候見到好多張，但係張張其實都係我畫嘅，咁所以就有啲唔同噶啦。咁咧入到去嘅時候咧，你會見到裏邊有好多張啊。我其實就畫咗280張啦，都係嗰個療癒水彩嗰個班個教材裏邊教嘅一啲畫。咁佢嗰個教材畫法好有趣嘅喎，因為我哋去睇咧，喂點療癒法喎？其實你畫水彩，咁我畫嘅過程就係佢個療癒嘅過程咧，就係嚟自咧你冇得出錯嘅，因為佢咧個 PDF 咧就係第一版，首先咧你就由個溝一個淺藍色，咁佢俾埋個淺藍色個sample 嚟㗎啦。你溝咗佢，然後你就游上去，然後你就溝個咁嘅紅色就畫上去，即係佢係每逐步逐步一頁一頁咁樣呢，就係 lead 住你去完成呢張畫嘅。咁到最尾嗰啲水波紋呢，就叫你呢攞張保鮮紙揸巢佢，跟住呢就搭上去啦。咁呢，但係呢。你就唔好即刻又揦翻起喎，你要等佢咧乾到8、9成啦，你先好揦翻起。所以咧個療癒嘅過程在於咧，你冇得出錯啦，或者你出錯嘅空間好少。咁咧我即係同學仔而家都學緊藝術創作啊嘛，但係我哋唔係幾療癒啊，係嘛？我哋做藝術創作做到就係想就係想跪喺度咁樣啦，喺 studio。點解我哋咁痛苦咧？我就即係有一下又覺得嗰個療癒嘅一個位咧，就係因為人哋唔會出錯，好舒服啦，好安全啦。但係我哋咧每一步你都唔知自己啱定錯，你都係試啦。同埋咧，佢係有個目標啊嘛，即係總唔知我畫成咁我就成功啦，係咪先？咁但係你哋唔係喎，你哋咧都唔知去到邊個位先至係叫做有啲同學都唉聲嘆氣啦，即刻你唔知自己去到邊個位先叫做成功。嗰件作品先叫做好，咁所以佢療癒嗰個位咧係嚟自咁樣樣啊。咁啊入到去繼續睇下個展覽咧就好多嘅，咁我就係咧用咗一個想法，就係話佢係好似如碎片般嘅世間啊，即係我想做一個透過呢啲少少嘅明信片嘅 scale，但係砌翻個世界出嚟啦。咁所以我個世界就又揾到有森林啊、有海啊、有湖啊、有城市啊咁樣樣嘅風景，咁就砌翻出嚟。有一個
好似我哋喺 Instagram 睇嗰啲咧風景咧，我唔知你哋會唔會？當我咧即係寫嗰個論文寫到好痛苦嘅時候咧，我有個即係當然係睇貓 Instagram 啦。另外一樣嘢就係睇嗰啲咧日出日落咧好靚嘅風景啦。你明知係假，但係你狂睇咯，唔知點解喺度，即係覺得哇好靚呢個世界。咁我就有少少就想喺呢個展覽裏邊都係做翻一個咁樣好靚嘅風景嘅世界咁樣。咁喺呢度可能會見到有啲夜晚嘅森林啊，有啲海景啊，有啲有極光嘅雪山啊咁樣啦。咁但係我其實咧去一路做嘅時候，咁我啲朋友嚟睇嘅時候，佢哋話你好療愈啊，但係睇到某啲位咧，又覺得我好似畫到發脾氣咁樣。咁我就會同佢哋講翻咧，其實即係你始終都係可能你當藝術創作係一個專業嘅時候咧，你永遠都去唔到療愈嗰個位咯。因為譬如做呢個個展280張，我當時係2個月啦，每一日咧即係好似工廠咁樣，朝頭早咧就揀一個圖，咁然後咧就全部開晒咁樣，即係一個淺藍色，全部淺藍色，跟住等乾，跟住第二個 step 即係好似工廠咁。然後有啲位咧，你又好似畫錯咗，跟住你就好興啦，又抌咗好多張啦，又覺得條數又唔啱啦，然後又要再畫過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一當佢係一個專業咧，嗰個療愈係唔會發生咯。你只會你佢係一個興趣班嘅時候，嗰個療愈先會發生。咁啊，繼續睇落去咧，就係譬如呢度係嗰個展覽裏邊咧，係好似有一個對比咁樣，有一個對比色咁樣。呢邊咧係一啲頭先睇到藍啊嗰啲，咁呢邊就係橙啲暖啲嘅色咁樣。咁裏邊有啲嗱好夢幻嘅嚇，佢嗰啲課程咧，叫你譬如畫啲咧有啲獨角獸咧喺個森林裏邊，然後有道光咧就射落去佢嗰度咁樣。咁然後又有啲好粉紅咁樣嘅雪景。咁咧裏邊除咗頭先貼喺牆嗰啲之外咧，就係都有一啲好似愛嚟貼呢啲 postcard 咁樣嘅掛飾啦。咁呢啲掛飾咧，亦都係咧，我個題目叫做數碼之手。數碼之手嘅意思係咧，呢啲嘢都係咧嗰排咧 Amazon 啊或者嗰啲淘寶即刻俾你咯。即係叫你你既然都買，即係你既然都買咗呢個水彩班，又見你買咗好多水彩同埋水彩紙，即係明信片嘅，佢唔係包俾我㗎，因為我係，但係你有時個數碼之手嘅恐怖就係而家咧，連佢可以拆埋我個展啦，已經個展，因為咧呢啲掛喺度呢啲嘢啦，或者呢啲夾明信片呢啲咧，都係佢叫我買咁樣咯。咁我就即係跟翻呢個 concept 啦。你叫我買我就買啦。咁我然後咧，所以咧裏邊佢嗰個策展咧都係呢個數碼之手去策㗎。咁裏邊你哋會見到，即係去到展覽裏邊都見到有啲架啦，裏邊一大沓明信片，但係就係張張都係我畫㗎咯。咁我哋都阿 Chino 老闆咧都好得意嘅，就話既然係咁咧，不如我哋買埋嗰啲明信片咧，人哋賣明信片嗰啲膠袋入住去，逐張入住去咁樣擺啦。咁所以入到去嘅時候咧，就真係好似覺得好似去嗰啲文青買啲文藝嘢嘅地方。咁有個趣事咧，想同你哋分享下咁啊，因為咧富德樓咧就上咗嗰啲小紅書，咁我上咗小紅書咧都係遊客啊好中意，尤其是咧即係有多少文化嗰啲遊客好中意去嘅地方啦。咁中間咧嘅時候啊，咁有啲遊客就嚟到咧就攞好多啊，咁咧即係攞好多諗住買啊，即係以為10蚊8蚊張咧。即係諗住買翻去廣州派俾啲 friend 咁樣，咁我同阿 Chino 老闆就會拗晒底啦。因為
雖然我哋知佢表面上好似明信片，但係我哋其實賣嗰個價格咧，我有個廠家都喺度啊，有買到我嘅呢個明信片嘅廠家，咁其實都頗貴嘅，即係又唔係話真係超貴啦，800蚊一張啦當時。咁我哋見到佢攞咗10幾廿張咧，跟住我哋就好驚啦，即係覺得喂死啦，點都同佢講啊大佬，你攞成10幾張嗰度成萬蚊咁樣樣，即係人哋係諗住買嚟派下俾啲 friend 嘅啫咁。咁啊好在我，因為你知 artist 我真係唔識做呢啲嘢啦，一講到錢就覺得好尷尬啊嘛。咁啊 channel 老闆就帶佢哋去，就指個 price 俾佢哋睇，跟住嗰啲遊客就即刻跟住即刻快啲擺，即係擺翻晒落去咁樣樣咯。咁所以呢個都好有趣，因為我哋去同埋呢個都係大家都好值得思考咯。因為好多時大家就會話：哎呀，都唔知而家啲藝術品做乜賣到咁貴嘅啲畫啊乜。咁但係有時就係嗰個價值係唔固定嘅，亦都係睇下你點諗啦。你點諗呢樣嘢？如果你淨係諗佢係一個明信片，咁佢梗係唔值800蚊啦。但係如果你諗佢係我嘅一個藝術品，亦都係可能連埋我有冇成就啊，或者有冇地位啦，咁樣你就可能會覺得800蚊都好平啦咁樣樣。咁啊呢度有再有幾張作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係雪景系列啦。咁咧裏邊就都有一啲我自己嘅 variation 啦，就係有啲嘢會突然間消失咗咁樣樣嘅。咁啊呢個就真係好有趣，就係話我其實都冇真係專登好諗買埋嗰啲嘢。咁但係咧呢套作品咧就係俾一個藝術家朋友啦，佢就話一定要一套咁樣樣買嘅咁。咁佢就咁樣樣收藏咗呢個明信片嘅作品啦。咁呢個療癒水彩呢個個展咧，就係喺上年12月嘅時候進行㗎啦。咁嗰陣時咧，我都會覺得繼續去做我頭先講話嗰3部曲啦，就係療癒水彩啦、和諧粉彩啦，同埋串珠藝術啦。咁完成咗呢個明信片呢個作品之後咧，我就開始咧就又構思下個和諧粉彩嘅個展係點樣做啦。咁亦都好好彩啦，當時就係做緊1999嘅展覽嘅時候，已經有一間畫廊就話：你第2部曲一定要喺我哋呢度做，我哋好夾你呢個 idea 咁樣。咁所以就都好慶幸，即係做完第1部曲咧，咁呢個第2部曲咧，其實就係一個雙個展啦，就係喺SC Gallery 而家做緊㗎啦。咁就係關於我上完和諧粉彩之後咧，就係去做嘅另外一個個展啦。咁我講下咧和諧粉彩呢個班啦。咁咧和諧粉彩呢個班咧，我就真係有即係嗰啲叫咩啊？實體嘅一個班嚟。咁就係喺屋企附近呢一間我以為係畫廊啦，但係上到去咧係好似有啲身心靈咧嗰啲工作坊咧，即係佢應該好啊，影啊，你好有禮貌啊！因為通常而家啲人都唔會問，係好有禮貌，好有係啊，隨便啦，隨便啦，係啊。咁我就去上呢個和諧粉彩班啦。咁我叫啲 friend 咧陪我一齊去啦，佢哋又唔肯。咁我唯有就自己單拖咁樣樣去啦。
咁啊，關於咧點解佢會係咁俾黃埔呢嗰啲畫室嘅班我咧？我就覺得咧有幾個原因嘅，就係因為咧其實咧我咧真係尤其是讀書期間咧，真係好嗰個活動嘅範圍好細啊！我都覺得一嚟疫情啦，二嚟就真係想好專心啊嘛！我同埋都係啲 introvert 咧，唔可以咁樣成日周街同人哋講嘢，然後又翻去寫文章咁樣做唔到啦。咁我就可能即係咧你上網嗰啲 GPS 其實知道晒你一日嗰個行蹤啦。咁佢覺得我好 local 啦，梗係即係佢覺得啊，你成日都淨係喺黃埔啦，淨係來回你同你個仔間小學同屋企咁樣。咁所以我咧俾啲班咧都要俾啲即係你活動嗰啲 area 之間中間嗰啲班嚟嘅。咁所以佢咧即係我係咁樣猜測咯，佢點解會俾晒黃埔呢啲畫室嘅班咯？咁我去上和諧粉彩嘅時候咧，就我更加確定係因為咁樣樣咯。因為咧全部咧都係好似我咁上下年紀咧，然後咧即係啲阿太同啲姐姐去上啦。咁有啲就真係會覺得你睇落我好似覺得佢哋因為都想接觸下藝術啊，或者想有啲就係好似姊妹圖咁樣咧，即係幾個姊妹一齊去做啲療癒嘢啦咁樣樣。咁所以一上到去嘅時候咧，就即係開晒香薰啊，開晒有啲好 soft 嘅音樂啊。咁然後和諧粉彩呢樣嘢我都係第一次接觸啦，上班嘅時候。咁咧原來咧佢其實咧唔知同學有冇上過和諧粉彩啊？有冇同學啊？你上過嚟有冇唔知？咁和諧粉彩其實咧就係日本咧一個叫做和諧粉彩協會一個要認證嘅一個藝術嘅機構咁樣樣啦。咁佢哋咧你可以翻查佢個網頁咧，就會見到佢好多嘢都好 standard 嘅，即係譬如嗰張畫嗰個 size 咧要正方形啊。要用啲蜻蜓牌嗰啲 pastel，因為好大眾化，好多人咧就隨意喺書店就可以買到。咁你用啲咩技術啊？用啲咩工具啊？咁佢都列晒俾你㗎啦。如果你去香港參加咧，即係譬如好似我嗰日咁樣啦，老師就會一定要買一份咧佢已經 standardize 咗嘅一啲工具。咁對我嚟講咧，最有趣嘅係咧，嗰個網頁咧，佢甚至乎係講埋你個藝術觀應該係點啊？就係要和諧啊，要簡單啊，個世界要美好啊。咁你就覺得哇，即係好多規矩啊，大佬，仲多規矩過小學生嗰啲美術班。咁但係都唔緊要啦嚇。咁我上到去，我其實都感覺到佢係真係有咁嘅 philosophy 嘅老師。咁但係你知咧，我呢啲做開 artist 嘅人咧，把口都好衰啦。咁我就一用過佢俾我嗰啲工具嘅時候咧，第一我就覺得蜻蜓牌 pastel 真係唔好用啦，硬到死，啲色又唔靚。即係我可能咧同埋我係啲自言自語嗰啲人嚟嘅，即係哇咁鬼硬，啲紙都戒穿，即係嗰啲勁衰啦。咁你已經 feel 到同學同老師已經扮聽唔到你講嘢啦，即係佢會覺得你已經喂點啊？即係你已經 feel 到啲同學覺得喂點啊？嗰條女黐線咁喺度話，即係勁多意見咁樣啦，覺得我咁，但係我都照跟住老師嘅即係教嘅嘢咁樣去完成啦。咁我嗰日其實就係完成咗一張富士山同埋一個好似平靜嘅海面，然後即係有個太陽，唔知日出定日落咁樣樣啦。咁我去學呢個和諧粉彩嘅時候，我就覺得好有趣，因為我其實自己咧都有教studio practice 啦，同埋 art theory 噶嘛。跟住你就覺得我哋平時上一啲創作班嘅堂咧，啲學生咧好似咧講極都唔明咁樣，即係你有時會覺得喂，其實都唔明你哋唔明啲乜咁樣。但係你就發現咧，上個和諧粉彩之後咧，因為所有嘢好有標準啊嘛，咁你就跟住老師個講法去做啦。你個富士山都唔係你自己畫出嚟嘅喎，佢會派啲咧富士山形咧
嘅一啲 stencil 俾你印出嚟嘅喎。咁所以咧，我哋成班同學出嚟咧，嗰啲富士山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就係好 exactly 好似我頭先嗰個個展嗰啲咁樣，張張一樣嘅。咁但係咧，好慶幸咧，老師就係覺得即係老師都冇介意我把口咁衰啦，就喺度讚我，就話：哎呀，你畫得好好啊！你其實可以考牌做和諧粉彩導師。跟住，但係我個心裏邊就覺得，即係我哋呢啲即係做讀藝術，即係藝術系出身嘅人，其實如果你和諧粉彩都畫唔掂咧，你真係個好有問題㗎啦。因為係真係跟住一個 step 一個 step 咁樣去做，同埋當時我會覺得其實真係好簡單啊！呢個和諧粉彩呢個媒介。點解老師咧都可以講成個幾鐘，然後收我咁貴呢？得我平時上堂咧，好似講兩講，我就冇乜嘢好講咁樣同啲學生。跟住我就覺得都好有趣，因為呢樣嘢就係話嗰個你要大眾化佢掌握到一個藝術嘅技巧呢，你其實真係嗰個教法同我哋可能同你哋而家嗰個 studio practice 嘅藝術嘅班咧係好唔同咁樣。咁呢個展覽咧就係策展人咧需要用佢策展嘅。咁佢其實咧就係喺個畫廊裏邊就係一個雙個展形式去展出㗎啦。有另外一位藝術家叫做 Adrian Wong。咁我自己呢 part 咧我就完成咗12張咧用和諧粉彩去呢個媒介去做嘅12張畫啦。咁呢度係呢張其實係叫做 The World 啦，就係第一張成個系列第一張畫。咁我去完成呢個想完成呢個個展嘅時候，我都個準備功夫咧都好多。咁首先咧就係咧嗱，因為我咧就係一個我諗你哋都係啊，即係咧做創作嗰啲人咧好中意啲好啲嘅物料咁啊。咁所以我當然就一定唔會用蜻蜓牌啦。咁我咧就係用咗一個叫 Pan Pastel 嘅物料啊，係一啲超級 high end 嘅乾粉彩啦。咁成3000幾蚊嘅，要喺美國嗰度揾翻嚟，係即係 archival 級數嘅乾粉彩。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用咗 canvas 啦，同埋咧我係用咗Golden 咧兩隻for pastel 畫喺 canvas 上邊嘅 medium 啦。咁呢兩個 medium 咧都係 for 乾粉彩畫上去 canvas 嘅 medium 嚟嘅。咁我好着重物料呢啲嘢嘅，因為咧我覺得佢真係一個即係你炒碟餸咧啲材料唔靚咧，你真係不如唔好炒啦。咁所以我可能係第一個話我嘅藝術觀同和諧粉彩呢件事唔一樣，就係話我唔可以方便啦，我唔可以因為方便我就要用某個材料咯。我就係都要喺美國買盒3000幾蚊嘅乾粉彩翻嚟，然後咧仲要乾粉彩個媒介咧，你就覺得哇咁多嘢跌出嚟嘅，好似有千幾蚊都係跌咗出嚟咁樣樣。咁然後第二樣嘢就係咧，因為和諧粉彩係用 stencil 嚟畫畫嘅，即係就算你咧想做一個波浪嘅線條啦，你係兩塊波浪嘅 stencil 逼條線出嚟，即係兩個，即係你咁樣夾住，咁你嗰個粉彩係喺呢度中間咁樣逼條線出嚟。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唔得，因為我都係想砌一個世界出嚟用和諧粉彩呢樣嘢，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個世界唔係咁平嘅，我要網羅晒市面上所有嘅 stencil 翻嚟啦。咁所以我就喺好多唔同嘅網站啊、地方啊買晒啲 stencil 翻嚟啦。我其實買咗幾百張呢啲 stencil，咁我都咧自己開咗幾個 folder，幾何形狀一本，樹有一本，人有一本，雲有一本，天有一本咁樣樣，有幾本呢啲即係我嚟可以archive 呢啲 stencil 好啲嘅。咁我去砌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就一路畫啦，一路就諗除咗呢個 The World 之外咧，亦都畫咗The Void 啦。The Void 即係好似一個空無咁樣啦，即係一個你
除咗實物嘅世界，你有一個好似形而上啲、思想啲嘅世界，咁所以就用咗一啲幾何啲嘅圖像啦，去畫呢一個畫咁樣。咁個世界亦都有 The Studio 啦，咁 The Studio 呢張畫呢，就係其實都好關乎咧我上堂嘅時候呢，因為呢嗰個和諧粉彩嘅世界呢，好有趣，因為嗰兩張畫呢，我咪話我畫咗富士山同埋畫咗一個日落定日出啦。咁佢總唔知呢，就係一定要有個平嘅地方，就當係一個地平線啦。然後一定有一個太陽或者月亮嘅，咁所以喺The Studio 呢張畫度咧，就有一個地平線啦，亦都係即係工作室嘅地面啦。然後上邊有兩張畫啦，就係好似代表我有時會畫得好花，有時會畫得好黑白啦。然後最上面嗰度咧，想用一個好似月曆咁樣嘅一個 stencil 嚟代表太陽或者月亮啦，因為往往喺 studio 工作嘅時候呢，好多時你忘卻時間，但係亦都好多時你忘卻嘅時候，你又有一種你有個 deadline 喺心裏邊，即係你點都係想完成佢啦，或者你都係向往住完成嗰刻啦咁，所以有呢個畫都係抱住咁樣嘅心情去畫咯。咁啊，世界有太陽啦，太陽就係用一啲比較抽象嘅表現符號去畫啦。咁裏邊呢，其實真係冇用過呢老師教我和諧粉彩以外嘅任何技巧嘅。我覺得即係譬如你見到呢嗰啲好似好Jackson Pollock嗰啲 mark 呢，其實都係有個 stencil 嘅。真係呢啲 stencil 咧，就係愛嚟表現你一種好automatic 嘅 mark 咁樣，但係其實都係一個 stencil 嚟嘅咁樣。咁呢張係 The Slow 啦。The Slow 我畫嘅時候咧，就係用咗好多雪花嘅 stencil 啦，同埋亦都係想有時都好有趣，就係啲人畫雪景嘅時候畫到白雪雪咧。好靚啦，好乾淨啦。但係咧因為我都喺New York 做過 art residence 成年咁樣啦。咁當你喺 New York 過一年嘅時候，你會發現咧落雪其實好污糟，個地咧勁乸渣咁樣啡色咁樣咧啲雪咁樣。咁所以就想抱住咁樣嘅心情畫一張 The Snow 啦。跟住有 The Rain 啦。咁好有趣嘅就係我會好想就係覺得你除咗一個雨景呢，其實你見到雨之外呢，有好多唔同嘅思緒啦。咁我所以就會有啲可能喺畫面上面呢，你而家會見到一啲好似滴落去嘅一啲彩色嘅點咁樣樣，但係嗰啲點其實一嚟又係 stencil 啦，二嚟亦都係代表咗你望住一個雨景嘅時候，其實有時你好多千絲萬縷嘅想法，有時都唔係用一個實體，你話回憶到啲乜或者見到啲如此乜而係可能一種一種感覺或者有個情緒咁樣樣，所以就用咗呢啲好似比較滴漏啦，一滴滴唔係話特別想講啲乜嘢咁樣嘅圖像落去裏邊咯。咁然後頭先講緊話我要砌一個世界出嚟啦，咁我世界都有呢個叫做 The Playground 啦。The Playground 呢張畫咧對我嚟講都幾有意思嘅，因為咧我有個小朋友啦，咁我覺得咧個 Playground 咧同我哋大人咧有一個 studio 嗰個功能好似嗰個狀態咧，就係話因為嗰啲 playground 咧就係可能我個仔有時有啲心情唔好或者即係啲人又話細路仔一定要放電即係嗰啲電谷埋嘅時候，可能有種唔係好舒服嘅狀態啦。然後咧一開出去 playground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因為有個玩嘅過程啦，有個周圍跑跑跳跳嘅過程啦，又曬個太陽啦。然後你翻入嚟屋裏邊嘅時候咧，你雖然係有少少污糟啦，
但係你好似個人就開朗晒啦咁樣。咁好似我覺得好似我進入 studio 畫畫嗰個狀態，即係你有啲嘢谷住喺裏邊，又唔做出嚟嘅時候，有啲辛苦啦個人。但係你喺 studio 裏邊，可能裏邊搞咗好多污糟嘅嘢啊，經過好多過程啊，但係然後你再出翻嚟嘅時候，又可以好似神清氣爽咁樣樣。所以呢張 Playground 呢張畫好似同頭先The Studio 嗰張畫係有啲對應㗎啦。咁然後就又有呢個 The Moon 呢張畫啦。The Moon 呢張畫呢，其實我就係個心情呢，係抱住對一個朋友嘅一種感情啦。咁我其實咧同另外一個畫家咧，海林咧好 friend 嘅，即係好 close 咁樣啦。咁我哋一直咧我對於繪畫咧係情有獨鍾嘅，都有一個原因係關於佢嘅，因為其實我讀緊書嘅時候，佢就已經係師姐啦，即係佢都讀緊碩士㗎啦。咁當時咧我會覺得一張好嘅畫，即係好欣賞佢作為一個畫家咧，因為喺佢嘅畫裏邊咧，會真係覺得full of soul 啊，full of heart 咁樣，即係一種好直接俾到你睇嘅一種感覺啦。咁所以呢張畫咧係即係抱住對佢嘅欣賞嚟畫啦，因為佢好多時有呢種圓形咧，同埋月亮咁樣嘅表徵咁樣啦，啲畫裏邊。跟住就呢個係 The Rainbow 啦。The Rainbow 呢張畫咧就係見到好多見到有啲好似白色咁樣嗰啲 mark 咧。咁呢啲 mark 咧其實都係上畫粉彩嘅時候咧，老師都會教嘅。即係譬如佢會教我哋咪話畫咗個海咁樣啦。咁海咧就即係用個畫粉彩抹咗一個漸變嘅藍色之後咧，佢就叫我用呢啲好幼嘅擦膠筆就去畫呢啲水波紋嘅。咁但係喺我個畫裏邊嘅表現呢，就係一種好 expressive 啦，係一種純繪畫性嘅一種痕跡咁樣啦。跟住就係 The Garden 啦。The Garden 呢張畫呢，我就自己都好中意，因為我覺得呢，佢好配合我理解和諧粉彩同我自己嘅呢個叫咩呢？叫做異變嘅呢個狀態。因為和諧粉彩好有規律嘅，佢即係你個 stand 數擺歪咗呢，老師應該接受唔到。咁所有嘢好規規矩矩。方正嘅就方正。咁我咧去畫呢張畫嘅時候咧，我頭先咪講我有個 folder 就譬如全部都係花草啦。咁我就由細到大咁樣排好晒佢哋啦。咁就用翻一個好似perspective 透視法嗰啲，即係遠啲嗰啲就細啲嘅花啦，近啲就大啲啦。咁樣一步步咁樣排。咁我去排嘅時候就真係覺得我都真係好似種緊花咁，即係你砌一張畫出嚟咧，同嗰個 gardening 嘅狀態咧好似喎。咁所以咧，去畫嘅時候咧，就都抱住咁樣小心經營嘅狀態啦去畫啦。同埋我會覺得想畫到嗰種 garden，有時你唔係話睇到一塊塊花瓣、一塊塊葉，而係有種光影咁樣樣。有時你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佢可能反到一啲閃靈靈咁樣嘅感覺啦。咁所以唔知係咪因為就係諗住光影呢樣嘢啦。咁所以畫完出嚟之後，啲朋友就話係咪睇住望落啲畫嚟畫㗎咁樣樣。咁但係其實都冇嘅，只不過咧就係抱住一個 garden，佢有陽光影照落去嘅時候，點嗰啲光同影點樣反映出嚟咁樣。跟住就係呢個 The Firework 呢件 work 啦。咁其實我咧好大部分嘅繪畫作品咧，都唔係咁即係好羨慕啲可以畫啲咧，好似好動態咧、好動感咁樣嘅畫嘅人啦。咁我跟住我就會覺得咧，其實
都好中意煙花呢樣嘢。雖然啲人咧就話啊好 cliché 啊，即係咁樣煙花，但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咯。我覺得咧，因為煙花咧佢個狀態咧就係話你得一下嘅啫，其實最靚嗰個位。即係你睇到就睇到，睇唔到就睇唔到。佢同畫唔同喎，畫你企喺度慢慢睇啦。咁所以咧，我就想嘗試，可唔可以就係話嗰個煙花得一下嗰個狀態，可以喺呢個平面可能已經停留咗喺度，凝視到佢可以好耐嘅呢個畫面嗰度出現咧。咁但係我就係話，好玩嘅另外一樣嘢就係呢個 project 就係因為我話我個技巧同我嗰啲物料都其實真係畫粉彩或者和諧粉彩畫上 canvas 嘅時候要用嗰啲物料啦，但係因為我用嗰個用法咧同老師嗰種用法唔同啦，所以出嚟個表現都好唔同啦。咁可能大家有機會去現場睇嘅時候會見到有啲位係真係好似貼紙咁樣突晒出嚟嘅咁樣。咁最後呢張就係The Earth 啦，都好明顯啦。咁咧 The Earth 呢張畫咧，其實就係我唯一一張咧，我就買唔到一個即係啱心水嘅呢啲即係地球板塊呢啲 stencil 啊。咁我就因為有啲就係佢已經連個圓形都定埋啦，咁我又唔係好想啦，我想橢圓形。咁另外一啲就係個 size 又真係唔啱咁樣樣，咁啊所以我就咧呢個stencil 咧就係我自己整，其實就唔係我自己整嘅，就係我個仔咧就幫我整嘅，因為佢咧就好中意呢啲地圖啊、地緣嘅關係啊嗰啲咁樣啦，咁所以佢咧就攞咗自己啲舊 file，咁就幫我咧就畫好咗呢啲地嘅板塊，然後就幫我解出嚟咁樣樣。咁我解出嚟嘅時候，我發現咧，其實我或者就大家都係對嗰個地球其實唔係好認識，我其實唔係好知自己擺，即係唔係好知點擺啊。因為同埋咧，我想係調轉嘅，因為咧我其實由細個已經唔係好明咧點解一定要向上咧？因為其實你個地球咧喺個太空裏邊，其實冇話上定下噶嘛，係嘛？即係你個喺呢個虛無裏邊，你點樣為之上，點樣為之下咧？咁樣同埋收尾我就發現咧，在 research 嘅時候咧，原來就發現澳洲人咧出嗰啲地圖咧，佢係咁樣調轉嘅，佢係擺澳洲喺上邊嘅，即係唔會擺澳洲喺下邊。咁然後我就會覺得係可以咁樣睇啊，甚至乎如果你買咗返屋企，你可以打直嚟掛，其實咁樣樣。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去畫呢個地球嘅時候嘅一啲小故事啦，同埋我都係會覺得嚟緊都仲會繼續想用呢個媒介畫畫啦。因為咧，我就係講其實我一直對畫畫係情有獨鍾啦。因為但係咧，唔知點解可能即係因緣際會咧，好多時大家揾我咧都係因為我嘅 conceptual practice 多啲啦。咁喺展覽裏邊咧，好少機會話真係做一張畫咁樣。咁但係直至到今次咧，我就真係會覺得呢個材料啦，無論係個畫法啊，個材料咧，都係好配合到我想去做嘅一啲畫嘅狀態。咁所以我嚟緊都會自己繼續去做呢個畫嘅作品啦，用呢個方法。咁但我就應該嚟緊就係連嗰個 stencil 我都會自己整咯，即係會買部 die cut，即係 die cut 嗰啲機咁樣自己喺屋企 cut 啲 stencil 出嚟畫畫咁樣。咁同埋關於呢個日常即神聖呢套作品咧，我就會覺得佢亦都係個媒介帶動咗你個世界觀嘅唔同咯。譬如如果之前我做嗰個放下世間嗰個展覽嘅世間係一個個碎片，跟住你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完整嘅整體，無論你係講緊邊一個空間或者邊一個時間，佢變成一個好整體，佢已經好完整，包含住自己嘅一個畫咁樣。咁所以我就係今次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呢兩個
個展啦，亦都係關於黃埔地球同埋數碼之手嘅一啲分享啦。咁啊，數碼之手呢樣嘢，我其實都仲有啲嘢講嘅，就係咧，因為一嚟我都係一個媽媽啦，二嚟咧我都教好多studio art practice 嘅學生啦。咁我一直都會覺得咧，數碼呢樣嘢咧真係我哋嘅兩面人啊，係咪咁講？即係會佢一嚟令到我哋可以接觸好多嘢啦，可以睇到好多嘢啦，但係佢亦都令到我好擔心我哋嗰個感知嘅能力會唔會真係由而家開始變到淨係睇啲好 eye-catching 嘅嘢啦，好快好吸引人啊咁樣樣。咁我去做呢兩個展覽嘅時候呢，其實我平時都唔係咁多手藝嘅元素嘅，咁但係呢，而家會突然間覺得好珍惜手藝呢樣嘢啦，因為好多時睇展覽呢，尤其是比較叫做大型或者國際嗰啲展覽呢，你開始覺得我其實係睇緊展覽睇緊藝術家，定係睇緊啲 vendor 啲 contractor 去啲廠去可以生產到啲咩出嚟呢？因為而家講緊好多大型 installation 呢，如果歐洲呢，就一定係 Berlin 一間fabrication 嘅 lab 啦。咁如果喺香港就一定東莞嗰幾間廠啦。跟住你就會覺得究竟我其實係睇藝術家嘅作品，定係睇你啲廠做到啲咩出嚟呢？因為如果睇廠，我其實真係唔係好好興趣咯。即係我睇藝術，其實真係中意藝術家個人中意睇下佢哋諗緊啲乜啊。但係而家就係變到，因為你喺 Instagram 或者你喺一個展覽空間，一個機構點樣可以 overwhelm 晒成個空間，你就一定要揾人幫。揾人幫嘅時候呢，你就一定要起啲大嚿嘅嘢。咁我其實都明啦，但係我就會擔心嗰個數碼嘅影響力對我哋太大咁樣樣咯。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係咁碌 reels 嘅習慣？有冇同學都狂碌 reels 啊？即係 Instagram 嗰啲影片呢。咁其實我就有一排咧，我已經好擔心㗎啦，因為咧我試過教一間可能因為佢哋都係做一啲 game design 或者第日都會做 commercial 嗰啲學生啦。咁佢狂碌咧，我會覺得我都理解到，好似都同你個專業都關事啲啊。咁但係而家唔係喎，即係譬如咧，我其實啱啱咧喺中大出嚟，我就教緊一個 art theory 嘅 course 啦。咁佢哋係上堂係咁喺度睇啦，咁但係當然中大學生你其實冇得挑剔嘅，因為佢哋係咁睇都好叻㗎嘛，唔知點解。咁但係你就會覺得你其實個注意力係喺邊呢？咁我又曾經試過呢，因為我其實開頭呢，我就話我咪停咗一陣啦 Instagram，咁我再開翻嘅時候，我以為後生仔嗰啲先成日睇呢啲 view，因為佢哋睇下啲咩 burping 即係嗰啲啦。咁跟住就個觀察就發現唔係喎，喂啲中年阿叔都狂睇喎。咁我有次就好好奇咧，即係專登坐喺啲阿叔隔離，即係想睇下佢睇乜咁樣。咁我覺得你其實睇乜？你睇女人定睇乜？即係跟住你發現佢其實唔係喎，派咩俾佢都睇，即係番茄橙仔番茄蛋點整又睇，屋企幅長髮毛點整又睇，跟住有啲唔知派啲咩劇嗰啲廣告，即係乜佢都睇。咁我就會真係好擔心啦，因為我就寧願你真係睇女人，因為你睇女人咧，你知道自己睇乜啊嘛。但係你而家唔係喎，你乜都睇喎，即係佢個網絡個大數據演算到乜俾你都睇喎，我就會好擔心咯。所以我覺得都係我哋做藝術創作嘅一個挑戰嚟啦，即係有時唔係話要同佢搶嗰個感受力咁，要搶佢嗰個注意力，而係係實實在在改變咗咯啲人點樣睇嘢咁樣。而家因為我以前咧就好即係以前好多人就話藝術館，即係佢裝修之前咧，大家會覺得
對佢好多批評啦。但係我自己其實幾中意咧，成個館冇人咧，淨係得我可以慢慢睇啊，或者可以企喺個張畫前面好耐，唔知睇緊定係諗緊嘢定乜嘢。而家你去到度會啲展覽咧，都有人打緊卡啦，跟住你就覺得啊喂，睇下先啦，唔好打卡住啦。即係但係你係冇辦法去做到啲乜咁樣樣。咁所以我大概嘅 presentation 就係咁樣啦。咦，我係咪快嗰頭啊？唔係，OK，多謝 Doris 今日嘅分享啊！而家咧就係一個問答嘅時間啦。有冇同學仔想問下 Doris 啊？我哋有好多繪畫班嘅同學喎，今日。Hello Doris，係。咁咁咧，我自己覺得咧，你第一個個展同埋依家喺 gallery 展嘅嗰個個展咧，我自己嘅感受係佢哋個 contrast 係好大嘅，即係包括嗰個展覽嘅 scale 啦。你喺1999嗰個空間，佢係一個獨立空間，同埋喺富德樓呢個地方啦。再加你用嘅嗰個明信片嘅呢一個形式啦，對比於依家喺 gallery，咁佢係一個商業嘅畫廊啦，scale 啦，嗰個繪畫性啦，咁我覺得嗰個contrast 係好大嘅。咁依家兩個展都已經展緊啦，或者係展完啦。我想知道你覺得你嘅感受係如何咯？即係喺呢兩個展覽入邊，即係撇除可能係一啲畫廊嘅考量之外，你點樣睇呢兩個形式嘅展覽？我諗咧，我其實唔係好撇除到場地空間嗰個意義嘅，因為咧，甚至乎嗰個月份嘅意義我都撇除唔到，因為我真係好咧 overthink 嘅極致嚟嘅，即係咧 overthink 嘅典範啊！我覺得自己簡直，因為譬如咧，你喺1999嘅時候，我就真係會將買賣係一個點樣模式，同而家畫廊已經好唔同模式啦。12月同3月嘅意思都已經好唔同啦，因為可能即係未進入呢個行業嘅同學可能唔好知啦，因為藝術界就係12月其實就淡啲嘅嘛個市，因為大家咧都出去旅行啊，或者已經 holiday mood 啊。但係3月咧就大家都可能知啦，就係藝術3月啦，就所有嘢就行輕冚冚咁樣樣啦。咁所以我可能連嗰個年份嗰個 context 我都唔，即係個月份嘅 context 我都唔可以撇除啦。咁呢個可能亦都係 conceptual artist 嘅訓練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嗰個唔同係一定有嘅。但係我就會覺得咧，佢其實係喺嗰個空間咧，佢係都係好適合咯，同埋亦都係我會覺得嗱就咁講出嚟咧，好似好市儈咁樣樣啦。但係因為如果你喺商業畫廊咧，你其實都要考慮埋嗰個機構佢嘅做嘅嘢啦，同埋佢俾得3月呢個期你咧，你咧唔可以話做啲同買賣完全無關嘅嘢啦咁樣樣。咁但係亦都唔係話藝術就而家淨係同商業手牽手，亦都唔係嘅。只不過我覺得我哋係有個空間，咁係因為我哋係藝術家嘛。咁如果係有商業呢件事嘅，就當商業係一個 concept， 你擺埋落去你創作嘅一個元素裏邊啦，咁樣樣。咁我當然其實我唔識嘅，我完全呢啲買賣呢啲嘢，因為我都唔係好關心嘅其實。咁但係我就會覺得我都唔好話覺得係一個商業畫廊，然後做一啲作品好似冷清高咁樣，我亦都唔會專登咁做咁樣樣咯。但係嗰個畫法當然係好唔同啦，因為頭先都講到係因為我去上咗呢啲療癒水彩、和諧粉彩班，咁所以我都係回應返我喺裏邊去理解到唔同人嘅藝術觀同埋佢哋嘅創作嘅唔同嘅事咁樣。有冇朋友仲想同 Doris 交流一下？如果冇嘅話咧，就再次多謝 Doris 今日擔任我哋嘅講座嘉賓啦。係，亦都多謝大家嘅參與。咁我哋下一次嘅開講系列嘅講座咧，都會喺我哋嘅 Facebook 同網站嗰度發放嘅。請大家再次一齊參加。
拜拜。